我哋今日咧有個粉絲啊，特斯拉過來噴油嘅，咁而家到門口啦，我哋過嚟接下我哋嘅粉絲先。人架車全部都花晒啦喎，冇一啲好嘅喎。呢度咧就甩到啲油嗱，但係呢度係女嘅嗱，帶你去嗰邊睇下啦，噴漆房啊。嗱呢邊咧就係鈑金，就係你講啲車啊撞到啊，或者係要拆鋼啊。嗱，點解啲鋼要拆出嚟咧？咁你噴漆就比較仔細啲啊。咁邊啲邊緣咧就唔會有好多啲揦晒嘢。咁呢邊咧係我哋嘅烤爐啦，我叫烤爐。3個噴漆房，係啊，3個。婷姐咧唔單只做底盤整備喎，連我哋嘅噴油全部都做上。呢個係我哋香港微信粉絲今日一大早就趕過嚟，就係做一個噴油，一共係做咗4幅。咁而家我哋幫我台粉絲嘅車鋪上安全座椅先。因為第一個咧係為咗我哋嘅車主着想，第二個咧就係對我哋自己做事嘅負責。如果你架車都有遇到有滑行啊，或者係有刮道啊少少問題，或者係有啲撞爛咗嘅話，你都可以過嚟揾婷姐㗎。我呢度嘅話乜嘢都有做，只有你有需求，保證交車俾你。